冇咗畫面嘅，哦得，有畫面。各位 T 場觀眾你好啊，美麗而家嚟到九巴沙田車廠咁就九巴90周年嘉年華現場情況啦，咁啊而家現場擠滿咗人啦，咁就個個都開心喺度影相啦，好似我身後面咧就係九巴第一部 ADL 嘅雙層電動巴士啦，咁就喺現場俾大家影相啦，但係只能夠影外邊啦，同埋比亞迪雙層巴士啦，同埋一部富豪12.8米雙層巴士，一部比亞迪單層巴士，同埋一部九巴古典雙層巴士，1949年投入服務嘅雙層巴士，同埋一部1975年投入服務嘅行走51嘅單層亞比安巴士。咁啊現場情況就咁樣啦，我帶大家睇睇現場情況啦。哦 ready 咁啊！我帶大家睇睇現場情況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哋有另外一位同事叫你放擺台嗰度啊！揸埋支咪唔該。係你睇先，你即係我講咧，你嗱現場咁啊呢架。即係而家我就見過就佢大德街嗰個。喂，擺嗰度，我想照佢攞。唔該晒。亞比安嗰度。唔係個台嗰度啊！嗱呢架係九巴第一部，即係香港第一部電動嘅雙層 ADL 啊！咁就早嘅先至喺廣通裝嵌完成落嚟啦。咁就仍然係未驗車同埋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寫住未經許可不准登車啦。咁啊，現場我內籠咧同有分別嘅。嗱，各位呢度完咗咧，我就會離開啦，因為我仲有地方要做啊。嗱，頭先攞咗個飛，我送咗飛嘅觀眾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因為我攞咗記者身份，所以我可以將個飛讓咗俾你啊，可以。OK 啊。嗱，呢個係車長訓練嘅，呢啲車長訓練導師嚟嘅。係師傅，通常你哋根本上你去做訓練導師先至都係車長嚟嘅。係啊。咁最資深個訓練導師做咗幾多年啊？前面嗰個三粒翻你你做幾耐？你做咗？我做咗15年。即係做咗導師。係啊。連埋做車長咧？20年㗎啦。20年。三粒嗰個。好啦。嗱，呢位三粒咧係九巴訓練學之中最資深一位導師啊，都係一位。係喎，你做咗導師幾多年啊？做咗導師15年到啦。咁又連埋做車長咧？做車長做咗差唔多6年嘅。即係總共21年。係。哦。咁點解咁有興趣轉做訓練導師咧？我咁做咗揸咗車一段時間，發覺自己對於教學有興趣，咁咪轉做導師咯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教人都有份滿足感咯。即係經歷咗由熱狗化，跟住轉做全冷化而家，跟住全低地台，跟住全歐4、歐5、歐6，而家進入歐6年代。係咯，唔該晒。嗱，所以更換訓練車咧，九巴係高深過城巴新巴，因為你哋嗰時睇準，因為費事成日下隔1、2年就換車，所以就一次過將啲車齡比較短嘅歐4、歐5就轉做訓練車。係啦，冇錯啦 ，F11嗰隻。係啊。嗱，一架安全巴士啊！嗱，呢度呢啲都係比較資深嘅導師嚟嘅，呢架車就可以俾大家上車影下相啦。
嗱，做得訓練導師都一定經驗嘅車長嚟，都係啲。呢架車咧就特登改裝嘅，所以架車已經係嗱訓練巴士咧就得20個座位嘅咧。嗱訓練巴士嗰時係以前18、17個座位，而家20個座位咧，咪配合翻小巴19座，所以訓練巴士就要多1個座，因為全部巴士都登記做私家巴士嘅。嗱，呢個九巴嘅呢個袋，師傅呢個袋嚟，呢個係咩嚟？呢個係毛巾。毛巾。係。好，唔該晒。嗱，呢個係大家要顧長顧友啊。嗱，唔該，冇亂講嘢，唔該你哋啲。我做緊直播，冇亂咁講嘢，唔該。呢個係一發訓練用途嘅底盤啦。嗱，唔該，你冇亂咁講嘢，直播緊啊！呢啲唔該，你哋尊重翻人，冇亂咁講嘢。嗱，嗰啲人咧亂咁講嘢，我就當面話佢嘅，唔會俾面佢嘅。嗱，嗰人咁多口咧，我當面話佢嘅，因為呢啲叫做冇，可以話叫做 cheap 人嚟嘅，咁樣亂咁講嘢，呢叫唔尊重啦。嗱，呢個人力資源部嘅，我都曾經做過，所以大家可以嚟見下工啦。頭先有個衰多口話，我都即當面話佢。參觀入喺右邊啊！嗱，我係記者身份最好啲啊！嗱，呢架車我唔上啦，我都上過啦，呢架車都呢架熱狗嚟嘅。唉，我11點幾入咗嚟㗎啦。羅振奇都話我好嘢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最後一個3+2座位啦。嗱，唔想因為太多人啦，咁啊就用 media 身份上啦，用 media 身份。咁啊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嗱，頭先有條僆仔咧亂咁講，亂咁叫我，我要即時當面話佢啊！我同佢講你直播緊啊，亂咁講嘢。記者。嗱，呢九巴之友都喺度做義工啊，幫手維持秩序啊，因為每次活動九巴之友都會派大量嘅會員做義工幫手協助維持秩序，所以令到次九巴活動都可以順利舉行嘅。嗱，呢架熱狗咧就係1997年退役續改做訓練車，2013年咧就配合翻九巴80週年咧嗱，睇啲九巴之友喺落嚟喺度幫手做義工維持秩序啦。即係每次九巴活動，九巴之友都會招請嗰啲會員做義工。我而家上架車睇睇啦。好，唔該，我上架車影睇睇做嘢，唔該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呢架車就嗰時大家80年代嘅熱狗雙層巴士啊。呢架係退役之後做咗訓練巴士，再翻新變成咁樣嘅。呢個80年代雙層巴士嚟嘅。好，大家嚟嗰架車啦，今日夠鐘啦。嗱，九巴之友義工喺度好落力嘅幫手啊，維持秩序啦，減少咗九巴啲員工工作。係 ，hello。嗱，呢個咧就1984年投入服務，就咁就90年代尾就退役做訓練巴士，2013年就配合翻九巴程在80年而翻新做古典巴士嘅。各位唔好意思啦，夠鐘啦，唔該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，麻煩離開。嗱，呢座椅嗰時係喺翻新時揾翻過嚟嘅，咁就整翻好啦。但係今日你哋排咗幾耐啊？你哋即係你哋係抽到幾點飛啊？1點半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嗱，其實我本身抽到飛啊，但係因為我用記者身份，所以我將2張飛送咗俾觀眾啦。
因為我唔想浪費兩張飛，所以我送咗俾兩個觀眾。喂，唔該人上嚟喎。唔係坐喺度，企喺度啊！好彩啊！嗱，小心打得，小心啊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你坐喺度咧係。嗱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就大家睇睇啦。唔該晒，辛苦晒咗9巴之友。One, two, three。唔該，唔該。sorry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各位9巴之友辛苦晒。係，好啊，唔該你。上車睇睇。嗱，今日我哋啲人話我扮假記者，我唔係假記者。我知，因為我係跟足程序，我跟喺9巴登記咗，攞咗合法採訪，所以啲人唔好話我係假嘅。呢個係9巴最後一部3+2座位嘅雙層巴士。咁就呢個車喺退役之後咧，就9巴保留咗啦。咁亦都作出咗翻新啦。呢個車最後一程告別之旅就行80M 啦。好啊。3點鐘先嘛。呢個3+2座位啦，咁就嗱咁樣啦，嗱咁樣啦，嗱咁樣啦，好咁就完成晒啦。咁我完成晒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各位，你哋喺9巴之友做咗幾耐義工啊？好耐啦。係，你好，你係 Billy 啊？你攞到飛啊？同你太太嚟啊？唔係啊，同個僆仔嚟嘅。哦，僆仔朋玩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同觀眾打招呼啦。嗱，呢個我張飛就送咗俾呢個觀眾啦。唔該晒，美娜。唔該，因為我記者身份就多咗張，咁咪多咗冇嘅，嘥咗啦。OK。好啦，唔該晒。係咪要你掃碼嚟到先？好啦，好啦，唔該晒。好。嗱，呢個就唔睇啦，因為已經上次影過啦，喺觀塘碼頭嗰陣時已經係過啦。呢格都唔使睇，因為龍運仲有1格，仲有3格。而家都經過一定翻新嘅。明啦。好，唔該晒你哋。你哋抽到幾點飛啊？抽到3點半。3點半啊？啱啱嚟到。啱啱嚟到。哦，係咪有飛好過冇飛啊？我有飛唔知，好唔好過冇飛喎。我就本來有飛啫，因為我攞咗記者證，我送咗俾觀眾啊。哦，好啊。我唔想浪費啊嘛。係啱啊。你知唔知有人炒飛啊？有人炒，不過我想聽，我寧願送俾人好過炒啦，送俾人最有意義啊！小朋友同媽媽排咗幾耐先入到嚟啊？10分鐘。你抽到幾點飛啊？幾點啊？1點半，好啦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小妹妹同爸爸排幾耐入嚟啊？小妹妹同爸爸。咁你抽到幾點飛啊？好啦，都好好啊，唔該晒。嗱，呢度都有啲9巴90年嚟嘅剪影啦，就由1933年直至到2023年。嗱，咁啊成個歷史都喺晒度啦。咁各位，呢度我都介紹，呢度我都差唔多要走啦，因為我要翻團契啦。因為我應承咗今日盡量講翻去，因為本來我諗住請假，但係因為今日係有啲特別意思，所以我都要講翻去嘅。全部都係巴士，嗱，嗰啲70年代嘅機場豪華巴士，唔係旅遊巴嚟嘅。嗱，9巴第一部雙層冷氣巴士咧，就1980年頭服務，
但可惜因為耗油量問題，1983年就改翻做熱狗啦。好啦。好，嗱，作為一個九巴嘅前員工，當然要簽翻個名支持啦。九巴前員工簽翻個名，咁啊，美娜，好，唔該晒。嗱，喺度簽你名留影啦，美娜。九巴程90載，我知喺入口邊。嗱，因為太受歡迎啦，已經要截龍啦。隊尾呢個隊尾嚟嘅，太受歡迎啦，要截龍啊！因為去到5點半，所以一定要截龍。係啊，咁你都睇到？唔係啊，買定張澳門通係好啲啊，因為我上次搭車幾多人以為八達通得，結果我好尷尬。其實澳門通搭巴士好平嘅，梗係啦，3蚊雞啫嘛。sorry， 你搭101係3蚊4蚊啊？我知啊，101叉102叉就4蚊，佢有叉字就4蚊，冇叉字就咁3蚊，佢連 N 線都係3蚊啊！講101啊，平係咯。誒，辛苦晒各位九巴員工啦！今日都嚟幫手做義工。誒，幾個靚仔，你抽到幾點飛啊？抽到幾點？2點半啊？即係4個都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唔該晒。你有聽到話有人將啲飛炒，但係我覺得好無恥啦！你唔要讓俾人啦，仲要炒，其實好離譜。有啲咁嘅事應該係有，不過好似俾人剝咗啦。俾人剝咗咪正常啦，俾人剝。其實今諗呢免費嘅，其實你咁樣其實好離譜咯。好似咁啦，我攞到記者飛，我都送咗俾觀眾啦。唔知咩？小朋友同媽咪排咗幾耐啊？係。咁你攞到抽到幾點飛啊？2點半，好都 OK 啊。唔該，謝謝嚇。咁呢度插過呢度，我差唔多要走啦，因為我要趕翻教會啦。九巴其他限定啊嘛，唔買啦，我都走啦。咁多站，我無謂逼埋佢啦。係咁㗎啦。我睇咗後邊嗰個。9A 講幾句9A，今日九巴得。嗱呢啲就係。嗱呢啲九巴限定店啦。咁啊，要排隊啊！你望下有啲咩咋？唔該謝謝。好啊。唔該謝謝。哇 ，sorry。因為有啲要截龍啦，呢啲叫唔該。嗱，幾開心！我頭先將兩張飛讓咗俾觀眾。唔該謝謝。支持，我睇下啲康智會同學幾好，喺度幫手啊！招待現場嘅觀眾買啲即係推銷零食俾大家啦！支持康智會的同學啊！因為我自己都傷殘人士，所以更加要支持佢哋。咁得啦，
好唔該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。呢個過嘅。後邊嗰個嗰小龍啱啦，你要冇乜放心冇。好啦，唔該。啱啊，恭喜晒。嗱，呢架 ADL 嘅電動雙層巴士，因為啱啱先而家俾九巴，所以就唔會開放俾公眾參觀住嘅。咁就各位就稍後啦。而家又減翻喎，嗱，好多排咗好多人啦，所以都大家要耐心等候啦。好啦。嗱，講翻啦，呢部 B8L 底盤咧係九巴特登買嚟純訓練用途嘅，就唔會裝配任何車身作為訓練用途、教學用途啊。好啦，各位，咁就多謝各位支持啦，咁就呢度嚟直播嚟呢度啦。李娜，沙田車廠現場報導，多謝各位。